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自己斬嘅豬肉餅啊！未試過用鹹蛋，今日試下用鹹蛋整豬肉餅，睇下好唔好食。鹹蛋係喺強藥房買嘅鹹鴨蛋啊，一粒粒嘅，都好似咁細粒嘅鴨蛋，唔知係咪雞蛋嚟嘅啫？好似自己醃嗰啲雞蛋咁上下大粒。切開佢先，再拉埋啲豬肉。呢次呢就試下煎豬肉餅，睇下好唔好食。未試過，時時都係蒸啊，應該都好食㗎。好啦，切細啲鹹蛋2粒，裝起佢先，跟住切埋啲冬菇。而先呢就要浸軟身嘅先啦，攞嚟用都係切粒啦。好啦，冬菇就切好啦。我之前又切咗啲蔥啊，同埋薑啊、果皮啊，我都切咗。依家切咗冬菇、雞蛋，依家嚟斬肉餅，拎埋一邊先。攞個豬肉過嚟，哇，好大嚿呢嚿豬肉，切開一半啦，斬住一半先。現在呢度有啲好韌嘅呢啲。切咗佢，太韌呢，好難斬㗎呢啲。而家嚟切得佢細細粒咁，好斬啲啦。真係呢啲位真係好韌嘅，唔要佢。好啦，斬住咁多先。呢張刀，換嗰張刀。OK， 得啦。你切細細粒嗰時呢就好斬啲啦，唔好切咁大嚿，大嚿呢斬好耐㗎。咁都要斬幾分鐘啊！真係，呢嚿我想斬埋佢啊！斬埋佢呢，再喺度呢，第日點整都得咯。咁過癮㗎喎，斬咗啊，腍白白㗎喎。OK，啱先嗰大嚿豬肉斬晒啦，因為太多嗰嚿斬晒呢，整一半好啦，留返一半啦，聽日啦，攞嚟做其他啦，擠雪櫃啦。擠雪櫃嗰啲呢，未使撈嗰啲料先。你幾時攞嚟食就幾時撈嗰啲餡料啊，嗰啲料配料啊。而家返嚟，跟住呢就要配好啲料佢啦，然之後
蒸啦，放少少鹽啦，唔使放咁多，因為我驚一啲鹹蛋啊太鹹啊，所以放少少鹽啦，少少白糖啦，放少少生抽，再放啲蠔油，放啲酒。跟住嚟撈勻佢啦，撈勻啲肉先。自己斬啲豬肉真係好軟熟，買嗰啲咧只得覺得佢有啲實實地嘅，自己斬嗰啲真係感覺都唔同㗎。跟住就放嗰啲薑末啦，啲薑咧斬咗佢細細粒咁啦，放晒落去都冇所謂。啲陳皮都係切佢粒粒咁啦，放啲陳皮落去好香噶喎，不過又好貴嘅啲陳皮。陳皮係我哋鄉下新會特產嚟嘅，唔使放晒。放住咁多先啦，放啲冬菇，放一半都夠啦。我撈下佢睇下先，如果太多咧，驚佢搶晒味道，哎呀跌咗兩粒添，浪費。一夠啦，咁多冬菇，因為主要係豬肉啊嘛，嗰啲都係配料嚟嘅，唔使放晒啦。我諗一個咁多都夠啦。即時香啲嘅，哇！陣間煎下佢，咪不得了嗰啲味道，哇！因為咁都睇到有鹹蛋。OK， 跟住咧放個雞蛋，跟住咧放少少生粉落去，放少少生粉咧，我又要加返啲水，加返少少水。放少少生粉咧，就係想煎嗰時咧，等佢鎖住嗰啲汁，唔好俾佢飆晒出嚟。打兩下佢咧，就等佢起多啲膠，黏韌啲啊！到時以前喺鄉下咧，又至鍾意食肉餅噶咯喎。不過咧嗰時咧，啲肉餅咧多數就係放大頭菜啦、冬菇粒啦咁樣。斬開佢就係蒸，多數係蒸，未試過煎。今日咧，我嚟試下煎肉餅，又加咗啲鹹蛋落去。OK， 我哋而家拎過去煎啦。OK， 我哋而家嚟開爐蒸佢。煎佢，唔係蒸佢，放返啲油，放兩個落去睇下。3個都得啊！一次煎3個啦。哇！啲菇絲飆晒出嚟啊！
熟嘅佢睇下熟未先。得咯，飆晒咯，飆晒啲豬豉嘅喎。一碗飯，整塊肉餅過嚟。好靚！再煎翻個蛋，淋翻啲豉油先，得咗。哇！啲豉油飆到到處都係，辣得我。再放翻啲 broccoli 落去，西蘭花我哋叫，中國人叫西蘭花。一個肉餅飯 OK， 唔鍾意食飯嘅呢，可以夾個三文治喎，淋少少芝士喺面啦。陣間攞嚟夾塊包啊！唔鍾意食飯嘅朋友就整塊三文治啦，再放返蛋落去，再放返2塊番茄，撻多一塊麵包。哇！哎唷，撳爛咗個蛋添，真係多手多腳。就想話切開佢睇下點，唔使切開佢，大家都睇到，飆咗啲蛋油出嚟啦。拎畀大家睇下先。啲肉餅都煎到熟啊！你驚佢唔熟嗰時呢，最好呢攞筷子篤下佢呢。如果冇血水出呢，咁就熟噶咯。出嗰啲 juice 呢，唔係血水就 OK 啦。嗱，好靚！一個三文治。冬菇蛋黃煎肉餅啊，煎好啦。跟住呢，我就裝咗一碗飯、一塊肉餅、一個蛋。呢度呢，就2塊番茄、2塊麵包、1隻雞蛋、1塊肉餅。等我試下啲肉餅先。啱啱好，夠細味，唔怕乾晒，幾好。不妨試下自己整煎嚟食，唔錯，幾好喎！我篤開個蛋黃，幾靚。食啖飯先，正。OK， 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關注，唔該 like 或者加關注啦。拜拜，我開飯咯。哎呀！嘿。